下一位請陳曉峰議員。多謝主席。香港嘅國安法第4章啦，同埋國安條例等本地法律中咧，都有定明咗適用於危害國家安全犯罪案件同埋危害國家安全嘅罪行嘅規定嘅。咁如果附屬法例冇改變呢啲規定，而行政長官嘅證書制度都唔係新嘅制度，冇增加到權力，點解仲必要成立呢個附屬法例去修訂呢個機制呢？唔該。好，請問邊位？局長答係好。咁首先呢，我哋特區政府呢，其實有個憲制責任呢，去持續去完善維護國家安全嘅條例嘅。咁呢就其實我哋個國安法同埋呢個係國安條例入邊呢，係訂立咗一啲嘅具體嘅細則。但係我哋如果發覺呢啲細則係有改善空間嘅話，或者有啲係未係最清晰嘅地方，我哋有個責任去改善。譬如頭先你提到咧，係呢個第4章同埋入邊係我哋個特首個證書係講咗係證明佢係一個嘅係危害國家安全嘅事實咧。咁其實以往嗰個法庭案例都有講，咁呢啲咧就係呢個嘅係危害國家安全嘅係罪行啦咁。但係我哋想咧清晰咁樣喺法庭入邊講清楚個法律嘅含義，而唔需要喺個法庭入邊有個法官再去演繹我哋嗰個法律咧。所以我哋有好清楚咁樣寫出嚟咧，就係話我哋喺呢個嘅係國安條例入邊7D 所講嘅其他危害國家安全罪行咧，就等同咗係特首係根據我哋嘅國安法或者根據呢個嘅國安條例下邊去簽發一張證明書，證明呢個事實係同係國家危害國家安全有關嘅。咁呢一啲嘅罪行呢，就叫做係其他危害國家安全嘅罪行啦。因為以往好多時呢，喺法庭都有爭拗嘅，究竟呢個情況係唔係啊？嗰個情況係咪啊？又唔需要咧去演繹啦。只有喺特首簽發咗呢啲嘅證明書底下嘅案件，先至係危害國家安全案件。其他一概冇特首簽發呢個嘅證明書嘅，都唔係危害國家安全嘅案件。咁令到法律呢係清晰，並冇再冇含糊嘅地方。多謝。